歡迎翻嚟六九生活常，我係六九啊。講咗咁耐，我同媽媽5天台灣之旅終於要出發啦。晨咁早咧，我哋就 call 的士去機場，因為咧我有個 surprise 俾佢啊。好，就我哋出發啦，有咩感想？好似係6年定7、8年冇出過去旅行啦。都有啲好似小學雞咁，琴晚好開心，咦，好耐冇出去旅行啦喎，有啲心情興奮，但係又一覺瞓到天光。有啲小學生好渴望去旅行。我哋而家一齊上去先啦。我哋上去再見。又嚟到香港人最中意嘅呢條斜路啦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哋向上坐呢個電梯，有2個 passport， 好明顯見到邊一個係比較新淨，同埋邊個比較舊少少嘅。好啦，我哋要 check in 啦。2個69行李套嘅行李都已經上咗呢一度。咁咧，我哋係時候要入閘啦。你睇我媽不停打卡啊，好開心啊佢。OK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去我哋第一個目的地。拎過嚟啊，拎過嚟。好，你嘅而家心情係點樣樣咧？好開心啦！當然成7、8年冇出過去旅行咧，就今次好似大英要出嚟，好消費。不過真係好開心嘅，因為真係好似小學雞去旅行咁啦。嗰個心情大幾大。而家咧個心情都係好開心㗎。就有點而興奮咁。多謝晒你啊 ，thank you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慢慢咁樣行去我哋第一個目的地啊。因為咧，我比較唔中意坐嗰個無人駕駛啊，上上落落，其實咧咁樣行過去咧，當做運動。等我陣間可以食多啲嘢都仲好啊嘛，你話係咪？唔係呢度嗰度前面嗰度。話咁快就嚟到我哋第一個目的地啦，就係呢一個 The Pier， 我最中意嘅 Business Class Lounge。好多年前我帶阿媽去法國旅行嘅時候咧，都曾經入過 lounge， 但係已經好多年之前嘅事啦。所以今次可以再帶佢入嚟呢一個玉行堂，係感到非常興奮啊！今日比我想像中少人喎，平時咧6點至到9點呢個時段咧，國泰 lounge 係勁多人啊！咁我哋好肚餓啦，即刻去咧叫啲早餐嚟食。有嘅時候。跟住咧，我再帶我媽周圍行下，喺呢個中式餐廳再直行咧，就有呢一個牀。咁我媽就上去瞓覺同埋打下卡。你睇下佢幾興奮幾開心，話咁快啲嘢食就有啦。咁我哋影多幾張相，就係時候翻去攞嘢啦。途中咧再夾翻幾個西餅，我媽中意食嘅蛋撻同埋蝴蝶酥，仲有花生糖。跟住咧就嚟翻呢個吧台嗰度咧攞嘢食啦。嚇 ready 啦！咁我媽幫我手咧拎少少嘅餐具，咁我哋就準備翻去開餐啊！好肚餓。入到嚟有啲咩感想？期唔期待食嘢？好。食嘢之前嚟個乾杯 ，Cheers！ 我哋5日嘅旅程，耶！希望一切順利，開開心心。咁我先試呢個燒賣先啊！好 juicy 喎，裏邊個肉糕，唔錯。個燒賣呢要讚，我哋停留咗咁耐咧，而家先攞關咧，雖然凍咗，裏邊係唔硬嘅。嗰時買素菜膠，呢個個味就好清淡，所以佢叫素菜膠。跟住仲有試埋嘅雲吞麵啦，港式雲吞麵啦。小心熱啊！小心熱啊！麵就一定要拎。好，咁啊試下啲麵爽唔爽先啊！都好大粒，我望，咪試埋先啊！好大隻啊！唔錯，有水準。呢個係蕎麥麵，哇！蕎麥而家就試埋蕎麥麵啊！OK 喎，好味喎，估唔到喎。
兩者咧，好似呢個仲好食啲。我仲攞咗啲甜品，有葡撻啦，有蝴蝶酥啦，同埋花生糖。咁啊食完先食噶啦喎，估唔到佢個港式奶茶係真係做到好港式，我日飲唔到，完全有種好港式 feel。好啦，我媽食完到我食，好眼瞓，飲杯酒提提神。琴日我冇食嘢全日咁滯，就係為咗今日可以食多啲嘢，因為真係食得太多嘢燒賣。真係算係咁。就試下呢一個蕎麥麵，我媽話好食咯。因為佢係日式麵豉湯，個湯好味。好多下。靚唔靚啊？呢個景色有咩感覺？好想即刻飛。行啦行啦。好啦，你要食呢個西式早餐有咩心情？我見到嗰啲成三個鐘，我就會好興奮。咁我就係估唔到佢俾咁大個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開始食嘢啦。OK，好。OK，而家咧又到食西式嘅時間啦。係我最中意食嘅沙律菜，有羽衣甘藍啦，呢啲係我最喜愛嘅 my favourite。試下個羽衣甘藍先。哇，好正！咁啊，仲有啲我最中意嘅生菜啦。仲有我最中意嘅 bacon 喎，先試下個 bacon 先啊！你再出嚟啲唔 sorry 啊 ，bacon 就硬咗啲，可能放得太耐啦。麻炒蛋啦，呢個可能凍咗啊，麻麻地。咁但係咧，我其實好中意食呢個墨西哥餅嘅，都要試俾大家睇下。唔該，試下呢個先，好難我試啊！呢個好味嘅，呢個我都好中意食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唔錯。有啲輕喺入邊啊，係唔錯，要俾個 like。咁我而家食下先啊，到時一陣間再同大家分享。飛機靚唔靚？望住個好靚嘅 view 食早餐，令隻心情都開心啲啊！喂，我媽食完到我食啦喂。我咧其實好中意加料嘅，你見我咧呢一個薄餅咧，你唔好見佢入邊咧就已經有啲菜同埋有啲 ham 啦，咁我係會自己再加料嘅。係啊，呢一個隱藏食法，我頭先冇話俾我媽聽添。你而家都可以加㗎嘛，你可以加啲 cheese 落去，咁我就會另外加啲 cheese 啦。咁咧我就會加2塊嘅，係咪好食好多即刻？搞錯。跟住咧就係咁，我要拍片啊嘛，咁咧再加塊 turkey。咁咧因為我媽拎嗰啲沙律有好多菜咧，咁我再夾少少羽衣甘藍喺入邊，咁啊令到佢個口感再豐富少少。係咪即刻好好食啊嘛？頭先已經好食，而家仲好食啊嘛！加個芝士之後，你覺得點啊？哇！直情提鮮咗啦，嗰種口感更加 very good。你唔啱啦，而家先通知我。正嘢梗係留翻最後先講俾大家聽㗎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咧夾咗新嘅料之後咧，我就將佢全部咧夾埋佢。呢個咧係我最中意食，佢唔係次次都有㗎。我試過幾次入嚟早餐都冇，今日我媽好彩，我都好彩，要食嘢先。呢個咧我會忍唔住成個食晒。加咗料之後咧，仲好食，救命！喂，食嘢先，一陣再講。媽媽，
點啊？對呢個貴賓室嘅體驗有咩非常滿意。係咪啊？係啊，咁返屋企㗎咯喎而家我最欣賞個港式奶茶。咁係咪唔使去啦？而家翻屋企啦嘛可以。咁啊，梗唔得啦，大佬。啱啱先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去閘口先啦。呢邊，我哋要行翻轉頭啊！我哋個閘口咧喺13啊，但係咧我哋嗰個 lounge 係60幾，所以我哋一直要行翻轉頭。佢唔單止係10幾啊，仲要過嗰條橋去對面。終於嚟到啊16啊！哇，真係遠到咧，阿媽都唔認得。好彩我媽仲認得我啫。我哋飛咧，上機啦，咩心情點啊？非常開心。好，我哋上機先。期待。影嘅。等陣先，等埋我啊嘛，係咪好方便咧？就咁行入嚟。好啦，你行啦。呢個大方面出手。8年嚟嘅。千。你話佢一個人坐咯，真係都幾麻煩。會問人我啦，點解咁？飛機啊！耶！呢度，使唔使打卡？幫你影張。OK 啦。OK, let's go。開心啊！開心啊！都話好似小學雞咁。係啊，加邊個俾啊？呢張飛呢個飛咧就係賣身賣身體。係啊，冇辦法啦，老人家咧冇咁嘅能力㗎啦，最多係想經濟㗎咋。喺後面呢度，但係我哋而家坐喺呢度啊。睇住阿仔帶咗先有得坐商。好啦。如果冇一個老人家咧，經濟你睇下今日有咩食？你喂調翻轉啦，大佬你個 menu。咁而家望下先啊。係啊，你睇啊。望下今日嘅 menu有咩係我最好㗎？咦，我哋唔係食早餐喎，食 lunch 喎 ，good。係咯，lunch。啊，咁食牛啦，牛啦，好嘛？食牛啦。咁我每樣要一個，等你每樣都試下啦，好冇？都得。嗰啲咁啊。咁你飲品要揀飲品㗎喎。咁等下睇下有啲咩啊？不如試下去，如果你唔飲酒嘅話咧，你試下去國泰有一個招牌嘅，叫做 Cafe Delight 國泰碧玉嘅，係啦，就係有啲奇異果汁、椰奶、薄荷葉咯，奇異果味呢個，O 唔 OK 啊？嗰個都中意。哎呀，我屋企仲有兩個提供喎，OK 喎。咁叫呢個啊，同埋叫個水咁樣咯。咁即係要牛同埋要呢個。冇錯，我要。然之後我哋起飛之前咧做咗一個直播㗎，如果想詳細睇咧就要揾翻我嗰個同媽媽 Day One 旅行喺飛機嘅直播嚟睇啦。而家俾少少精華片段你睇先。好興奮㗎！你而家坐喺呢個商務艙，開唔開心啊？都開心㗎，因為佢俾咗咁舒適嘅環境我。咁我都期待呢5日嘅旅程可以盡量拍多啲美食啦、靚景啦，等69同你哋介紹一下呢個旅程，我都希望即係帶我媽媽去玩啦。因為媽咪，我都好多謝你。冇激動。即係我自己好似過去幾年成日走去吃喝玩樂，冇帶佢出去玩，我自己都我都想今次令你要享受翻你應該有嘅嘢。其實都知道你工作壓力都好大嘅，咁你喺適當嘅時候俾自己去 relax 咧，人生咧有好多嘢咧你預計唔到㗎，所以我係完全冇諗過究竟我係坐咩艙，最緊要就係開心咯。我哋而家起飛啦，我好期待去高雄啦。希望各位多多支持69啦，因為69喺我生命中都非常之重要㗎。哇！飛啦！哦！哇！我要睇啊！好耐冇睇啦，由高處望落去，哇！呢個世界多麼美，好靚啊！神真係好萬能啊，創造咁大個大地俾我哋。
飛高雄嘅時間好短啊，所以好快啲飛機餐已經嚟晒啦。仲有呢，係冇 choice 㗎，冇牛肉啊！國泰真係要正式投訴你啊！成個 business class 得6個客，竟然冇得揀 choice，得呢個唔知咩鬼嘅魚，但係算係咁啦嚇，都係入得口嘅。你可以試下呢個 cafe delight。試先。唔錯喎。好飲啊！係咩味啊？飲到奇異果同埋椰漿嗰啲。只係短短飛個幾鐘，冇辦法啦，我嘅財力就可以買到呢一個行程嘅 business class 俾我媽㗎咋。希望遲啲賺多啲錢就可以飛長途機啦。雖然係咁短嘅行程，希望我媽媽都會 enjoy 呢一個咁舒適嘅旅程。降落咯出支條褲啊！到啦。去咗高雄啦！落機啦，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有冇興奮啊？而家嚟到高雄咯好明顯，喎，點解咧？因為到咗一個地到咗嘛，即係呢個假嘅，係好多嘅，係啲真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境先，行啦。話咁快啲行李到咗啦，6、9都一齊嚟咗高雄啦，幾開心！我哋入境啊！終於坐咁耐車到啦，有咩感想？淨係知道嗰度紅燈好多咯。係啦，我哋而家 check in 啊。係咯，多謝。點解咁近有一個紅燈？好，我哋而家 check in 咗先，陣間再講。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 check in 咗啦，你點啊？好紮實，好紮實，好紮實。咩叫好踏實？你啱住，好紮實啦，真係到咗啦嘛。對個房有冇啲咩？冇要求嘅，咁你都唔會太差嘅啦，應該係咪先？有冇啲咩期待？入到嚟嗰陣香噴噴嘅味，好中意。好，我哋去揾間房，你交俾你，你拎張卡先。我哋今條影片咧，暫時就唔開箱呢個酒店房，敬請各位觀眾啊留意我哋下一集，我媽就會同大家開箱呢一間高雄 Marriott 啊，俾住咁多大家睇先。喺酒店嘅呢個商場嘅隔離咧，係啲咩啊？有幾耐冇去過 Costco？哇，好耐。咁我哋快啲入去啦。好，我要攞翻我之前嗰啲回憶翻嚟先。自己親自揸車去 Costco，跑過位就有。手來想要嘅嘢嗰陣時，係幾乎個個星期都會去咯，一個星期去2次添啊，可能。Costco 對我嚟講，好多回憶。好多回憶。睇開嘅觀眾都知道我好中意 Costco 啊，今次可以帶媽媽翻嚟咧，重拾童年嘅回憶，真係好興奮，好開心啊！唔俾你食個房好，有冇啲感覺喺呢度？我有啦，第一時間就一定係衝入去揀食物啊嘛。你快啲去前，擺張台先啊，唔該。有冇位？有冇位？冇位啊，企喺度咯。得啦，我買嘢先。而家喺 Costco 啊，食啲嘢收肚餓啊，坐機咁耐，跟住又搞咁多嘢，咁啊叫個 pizza。大塊先。幾錢啊？係港紙，係港紙啊，總共60蚊台幣，即係12蚊。我買過香港幾嘅時，我梗係啦，香港啲嘢好貴㗎，而家阿媽香港而家咧係唔係人生存？
好唔好食？食完嘢，而家上去啦。可唔可以好耐冇試過，好興唔興奮？耐冇試過呢架咁大嘅。係咪好似加拿大嗰啲大架啲添啊？咁大？差唔多。有冇啲回憶啊？翻晒嚟啦！嗯，好啦。呢度要睇下有冇嘢買俾狗喎。原色仔牛，係啊，成949台係你成日幣。買就係呢個啊949台幣，即係成200幾蚊港幣喎，都幾貴冷呢個。凍乾燥天魚全肉零食，通常我係買一盒嗰只咯，呢只平啲，呢只599咋呢個，你攞啊？呢只係啊係啊，餅嚟嘅啫。唔係啊，隔離嗰個啊，我呢個係啊係啊，呢個好味咩？你攞啊，佢哋中意啊，599係啊，次次我都買一盒咁鬼俾佢哋。重嘅喂！係啊，你俾個鏡頭睇下咩嚟嘅？係好重，所以次次我夾咪爆好咯。重啊，大佬！係啊係啊，你揀啲輕啲啊，咁重。今次竟然冇玩具喎，次次都有啲狗公仔玩具俾佢哋。嗯。 哇！你真係試㗎？你試一啖啊？你真係試啊？但係好香，好香啊！你試下哦，好啊。嗱，好香啊陣味，嗯。得唔得啊？哇！好近啊，大佬。哇！我聞到佢好香，喂，慢慢嚟，慢慢嚟，擺喺度，等陣先就出邊追。哇！乸喉啊！有冇飲啲水啊？唔使聞陣味好香咯，好香。呢度，慢慢行。仲有幾多隻啊？快啲啊！快啲俾人攞晒，係攞2個。Thank you。試食下人哋啲大粒嘅提子先。好食啊！好甜啊！嗯。冇核嘅，好甜。即係我有個蝦腸，哇！你話如果咧香港都有間呢啲咁樣嗬，唔會有。隻蝦腸啊嘛，咩香港叫蝦腸係啫？唔會有，即係如果有間呢啲，哇！嗰啲咩百佳惠康嘅，唔會有，所以咪唔會有咯。因係咯為人哋咁你佢冇實生意咯。係啊，所以百佳惠康就唔使做啦。所以咪知叫蝦腸，我哋咪最興咯。喺 Costco 啊，蒲呢啲㗎。你哋咧同啊即係介紹下啲咩嚟啊嘛，乜因為條粉片冇嘢睇咯啊。，香蕉蛋糕咯。我記得嗰陣時最興買嗰隻蛋糕係咩鬼嘅蛋糕？唔鬼記得添，你哋好中意食㗎。睇下有冇嘅呢度，即係而家唔係賣食，即係睇下你以前你哋中意食嗰隻嘢，呢度有冇？買唔緊要㗎，應該可能冇啦，我覺得。嗰陣你哋好中意買嚟食嘅乜粉啊嘛，一人盒嘅乜粉啦，一定買嘅幾時。啊，最記得最中意就係嗰時買三文魚啊，哦，點點解？買啊？你講嘅生食嗰啲定係咩啊？生食嘅咯，生食係啊，真係㗎，生食㗎，梗買㗎，同埋蘇薯，呢度有啊，你可以買嚟食啊。蘇薯，今晚條咩啊嘛？冇特別㗎，你中意食咩食咩㗎，冇 plan 嘅。咁係咧，哇699哇，好好食㗎，好好食。699你除4，所有嘢除4。冇錯啊，頭先講咗啦，百幾啊？ 699即係700，即係等於百幾蚊咯，百幾蚊港幣咯，咯。百幾咯。哇！呢啲啦，真係咧見到174蚊港幣啊！呢啲一見到就已經瘋狂啊！係呢咪好抵啊？啲啦，呢啲都買㗎。喂，呢個400幾咋，大佬？係啊，呢啲都買㗎，真係啫嘛。你啲飯都唔食嘅，嘥晒。你又係啊冇，你又我淨係冇狗狗同你食，係啊，呢度冇冇狗狗狗同你食幫我食。嘥咗啊，大佬！上面嗰啲你睇下都好吸引啊！你睇下，你睇啲我都好紋理想買嚟同幾靚啊，啲紋你食啊！理幾靚，你睇下上面嗰個係咯，啲紋理幾靚。 499咋，你攞嚟睇下，因為我個鏡頭 full 咗住你啊！哇！有啲哇，魚子、呢個生牛肉啊，幾多錢呢？呢499，個即係百幾蚊港幣啊！一抵到黐線嘅，你淨係呢啲三文魚扒夠抵啦。呢啲係飛翻屋企煎㗎魚啊嘛，咁咪就係會喺加拿嘛。大又會買呢個㗎。攞嚟做咩？
翻去自己掹完之後切㗎，哦仲更加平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最中意嘅又係，唉，係咪好有回憶啊？呢度直情咯，嗰個三文魚檔我係咪哋似翻咗加拿大咁啊？而家似一次。同埋咧就最中意咧就朱古力，我都記得啦。就其實呢個嗰個叫咩？吉百利啊，真係哇！食到牙都甩啦！幾大隻蝦你睇下，幾多錢啊？呢個啊436啊！即係100蚊港幣咯。即係咧，太平啦！呢啲係火鍋啊！應該係咯，嗱，起晒啲料啊嘛。係啊，你攞嚟呢個睇下。蒸雞啊嘛，595咋就可以翻去打邊爐啦。幾多錢啊？595咯。哦，哇，韓式啊，嗯，韓式燒花咁， 525你做手咯，都係環咯， 百零蚊咯。哇，黐線，淨係食佢都夠啦，仲有食其他，仲要係咁大啊，幾重手啊，有即係中股㗎，鹽酥雞都有啊，雞胸肉都有啊，哇！呢啲炸雞啊，我哋嗰時都成日買㗎，嗰啲幾對手幾大隻嘅。你知幾多錢啊？你知唔知道一隻？ 189咋？係啊，你知唔知即係等於幾多錢啊？使唔使60啊？唔使50啊！好似人哋話望梅止渴係嘛？好似食咗咁，嚇，當食咗。你唔肚餓，我都肚唔餓啦。係啊，意思即係話你咁樣睇，你冇買，你都覺得好似食咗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已經有肚餓啦。咁你想唔想買盒翻酒店食啊？咩嚟㗎？夜之先食飯咯。你想講買盒乜嘢先？你話熟壽司啊嘛，買盒壽司咁，我哋咪夜之先食飯咯。我驚5點鐘做得齊啫喎，好似人哋個下午茶都未過。去 Costco 又點可以唔試食呢？我同我媽喺度，梗係試到飽為止啦。多啲健康包裝啊！大家試下先，試食時間，食下咯。小心熱啊！可能熱啦啦好味。嗯，好食係嘛？好好食。你啱啱先嚟啊嘛。好好食。食完一碟再一碟，呢個仲好食過其中。係啊，我覺得好滑啊呢個。係咯。食完煎魚再食擔麵。唔單止佢咁多年冇嚟啊，我都好多年冇同我媽一齊行 Costco 啦，真係童年回憶啊！最後呢，我哋買咗幾多嘢，我哋都係忍唔住呢，買咗個壽司。點啊？行完有咩感受？好多感想咯，都知都係要買嘢食翻去先覺得開心。不過我哋最開心係買咗我想飲嘅酒，嗯。我唔做嗰隻酒咁樣飲，一試就好順。壽司就留翻下一集先同大家食啦，所以大家記得熱切期待下一集啦。呢條片嚟到都差唔多啦，中意呢類型嘅影片，中意呢類型影片嘅觀眾咧，記得 Like share comment subscribe 同埋撳鐘仔。係啦。所以咧，我哋今日嚟到呢度差唔多啦。OK， 好，嚟啦，拜拜。多謝收睇69生活日常。